頭先我朋友話覺得可以成為第一位，因為我哋發覺咧，佢越凍越好食。我是 Mira， 为了等喜欢旅游、喜欢韩国的小蜜蜂们可以有一个更加即时交流机会，那我就开了一个 Facebook 的社团，叫做 Mira 与蜜蜂兵团一起玩韩国。大家就可以在社团里面分享你们在韩国的所见所闻，你们推荐的景点或者你们觉得好吃的食物都可以跟大家分享的。而我本人都在社团里面跟大家交流，更加都有不定期的社团限定小福利送给大家，大家记得快点过来我社团玩。安妞，我是 Mira， 那我是八月的便利店开箱。今天買了很多我是沒有吃過的便利店的食物，很久之前出多了很多不同的款式給大家任君選擇。我今天就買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樣東西，還有個朋友的，他在鏡頭隔離跟我一起吃東西。那我們快點開動，吃得好啊！豬皮，豬皮先好。我很喜歡吃韓國的豬皮的，因為其實在香港的話可能吃豬皮就是魚蛋豬皮的那隻淋淋你，但是韓國的豬皮就是這樣厚的，通常就是燒的做法啦。那它這個不是燒的，試一下先知，我試一下先知。好，來。好啊，好味啊。它比我想象中好吃。我第一次吃這些便利這些即食的豬皮，好吃喎。它辣到我覺得辛拉麵的3倍，有，但我覺得它豬皮的質地呢，就比起平時我們出去吃燒肉的時候燒的豬皮是淋很多的，都有一點微微的彈性，夠夠不同。我先第一塊是超煙韌的，那種煙韌跟在外面吃的那些一樣，但現在我第二塊就是很淋的。是嗎？你吃到哪塊？但好吃喎，我現在很想配飯。成功，成功，超好吃。它不是偏甜的辣，是真的辣。其实呢吃豬皮的时候它通常会有兜黄豆粉给你的，但是我个人喜好我就不喜欢点这个黄豆粉，我喜欢就不吃。我吃了就爽了，怎知我停不到现在，不得，我要吃对了。接下来这个就是 cream 乌冬，其实 cream 乌冬一定会好吃的，因为韩国的市面上餐厅都很多地方卖 cream 乌冬，其实间间都整得好吃的，我相信呢即食东西应该都会整得好吃的。最后呢它有包芝士粉，你可以加可不加，但是我是芝士的爱好者，所以一定要加。我觉得我要赞它的乌冬好弹，它是烟韧乌冬来的，它呢上面那些蘑菇粒你吃不吃到啊？有好香啊。不知道为什么韩国的这些即食面食呢，都是会做得很烟韧，它是你怎样做都不会淋，即是你不需要怕说它浸了5分钟或者10分钟，你怕它会淋，没那么快会有这件事发生。它的食用方法里面有说，如果你想好味一点，它是可以落牛奶代替水，那个味道肯定会更加 rich。 其实现在已经很久加上牛奶的会更正。为什么它乌冬可以这么像年糕的？我们买了3个东西饮啦，咁我決定飲呢一個雞啦萬事。其實佢有建議咧，你係可以 mix 茶啦，或者係 mix 燒酒嘅。因為韓國咪有啲水果燒酒嘅，咁佢而家都有雞啦萬事嘅味道。雞啦萬事都有出啲糖啊，其實雞啦萬事超級紅。哇，佢咁濃嘅個汁，我以為佢係透明喎。係咯，係佢咁樣啦，試下先。其實我本人係好中意金桔、青檸、檸檬、西柚、橙嘅啲金骨類嘅嘢。我聞到嗰陣味。我想講咧，因為佢係100% 啊。你食金桔嘅時候，你有時都會食到啲甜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就係你食到啲酸噶咯。但佢又唔係話真係咁酸，中唔中啊？我覺得你要收翻嗰句，咩叫唔係好酸啊？我因為我食咗酸嘢，sorry， 我頭先誤會咗佢燒酒，佢係話嗰個蘇打水啊。佢意思係你係 ice tea 加呢個啦，即係凍檸茶，但係變咗係凍金桔茶嗰個感覺咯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我覺得就應該幾好，但係。系咯，所以我迟啲咪其他嘢饮咯。呢个我都未饮过啦，佢系辣丝芒果。好，跟住呢个倒出嚟俾大家睇系咩颜色，淡橙色。好，试下先。唔系，佢系芒果 yogurt 味嘅牛奶咯，佢唔系芒果味嘅 yogurt 咯。我觉得佢就同平时芒果奶或者系蜜瓜奶差唔多咯，个感觉。口味喎，我中意。
佢呢個咧，其實頭先我仲見到應該係有其他味道咁，但係我哋咁啱頭先就冇曬貨，所以我就淨係可以買到佢。我食過麻辣麵先。頭先我哋喺便利店嘅時候咧，以為係麻辣燙啦，跟勁開心啦，點知望真啲發覺原來係麵咯，跟住裡面係一個麻辣燙嘅東西都冇，佢純粹係麻辣燙味嘅即食麵。個湯底同出面食麻辣燙嘅湯底啲味差唔多嘅喎，係有嗰陣麻辣味，但係唔係好辣嗰陣麻辣味。韓國就咁出面嘅食麻辣嘢嘅餐廳咧，通常嗰個麻辣咧都係好麻好辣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 BB 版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可能佢驚太麻，唔係咁多人可以接受到。咁因為始終佢係一個即食面啦，佢都顧及呢個銷售量關係。其實入邊啲菜碎嘅，但我覺得佢都算可以滿足到想食麻辣嘅嗰個感覺。OK， 我會買咯，呢個喺屋企。係因為我食咗辣啊嘛。如果食唔到辣嘅人，可能就覺得剛剛好。我哋而家差唔多浸咗成大半個鐘啦，但啲麵仲係一樣冇淋過啊。同埋佢麵咧有少少似去打邊爐嘅時候食到嗰啲咩中華麵，佢唔係即食麵感覺咯，所以。不錯不錯不錯，嗰啲好味喎，凍咗，個豬皮凍咗成個，佢先有嗰種硬度。口。番茄 risotto， 哇正啊！首先我看到它有紅蘿蔔、洋葱、粟米、不知道什麼的米，然後有豆啊，它說有 beef、beef 在哪裡？這塊是 beef 但是為什麼真的那麼好像全部薏米，我覺得它整個東西太清爽了，不是我們認知中的 risotto。 味道是好吃的，它是番茄醬底，然後它是偏甜，它是不酸的，就是好像下茄汁再加糖的那隻番茄醬底。我不知道，可能講 risotto 我本身會覺得它要 creamy 少少，係啊，但係佢就唔係太 creamy， 佢係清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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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。但我覺得佢咧都幾濃味，佢咧可以夾包咯，當乜乜乜乜沙律夾包。呢個係朋友話想飲嘅越南咖啡與煉奶的融合。我見到咧好多人咧，其實見到呢個包裝嘅時候咧，就會開個蓋，然之後先篤落去嘅。但係其實咧呢度係有個窿噶，大家可以咧直接將桶抽去就可以開到啦。其實我對咖啡真係冇乜研究，我飲唔出有咩分別。甜唔甜啊？幾甜嘅咖啡咯，我就覺得。唔覺有煉奶味喎，一陣糖味咯。但係越南咖啡本身係甜噶嘛，所以佢係咪要特登做到嗰個感覺？但佢又冇越南咖啡嗰個香味喎，我知啦，我覺得佢似咧就係普通喺便利店可以飲到嘅，通常辣爹佢再多甜版。最後一個就係炸雞啦，我親愛嘅炸雞，手掌咁大嘅雞塊，我喺 GS 廿五度買，咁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，我好中意食便利店嘅呢啲炸物啦。咁呢一款咧我都冇食過，佢係一個辣嘅炸咁嘅雞，佢係邊一部分咧？雞髀附近。是但啦，佢咁樣有骨嘅，好。又話辣，但佢唔辣，但係調味我中意偏甜嘅甜味。好正啊。咁我覺得佢應該會比原味好食啲，原味會溜啲。我覺得 GS 廿五嘅任何炸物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士多啤梨藍莓嘅 pancake， 佢係士多啤梨味嘅 cream， 然之後有幾粒藍莓咧，應該係大概極度淋咧，睇咁樣一次就即係分開咗啦。好甜啊！我本人中意食 cream， 但我唔中意呢个 cream。啊 ，sorry， 系我眼盲。低嘅 cream， 佢自己寫咗噶。其實好多人喺便利店度買，你快咁樣辣完之後就拎啊嘛。你唔會望得好清楚，哦，原來呢個係 cream， 原來係呢個冇嗰個有咁樣。佢唔可以話好味啊！呢個嘢，亦唔係難食嘅嘢嚟嘅。但我唔想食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呢一個便利店分享就到呢度啦。我唔知道可以再讲乜嘢呢一个甜品，食到鸡都好开心噶嘛。你觉得边样最好食啊？猪皮麻辣面同埋个乌冬都好味啊！我都系猪皮麻辣面、乌冬同埋鸡都好食。其实呢个唔系唔好食，只不过系佢个质地唔系我哋平时食嗰个，所以觉得有少少嘅突兀啫，但系 OK 嘅。更正，剛才我朋友說覺得豬皮可以成為第一位，因為我們發覺它越凍越好吃。現在質地是超級硬，認同是很 QQ 的質地，現在是第一位豬皮。
咁今日呢個便利店開箱咧，真係要結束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呢個分享嘅話咧，不過咁你知我啦，記得 follow 我 IG 同 Facebook 嘅話咧，就可以知道最新動向啦。記得撳埋訂閱同旁邊鐘仔，就唔係錯過最新 video 啊。咁啊，下條片都再見啦。我哋要食埋佢，拜拜。你想我點？